做乜鬼啊？聽到嘛？我聾咗。喂，你唔係話你個女10歲嘅時候，你第一個老公走咗嘅咩？你仔啊點解你會？第一個仔，我個仔我新抱。喂，嗱，我話俾你聽啦，你依家呢個男朋友叫你去服侍佢新抱，第一你又冇名分，第二咧我同你講，你不如咁樣啦，其實即係做人咧，其實我勸你實際啲，你啊睇下佢俾翻幾錢工資俾你，如果佢話俾翻8000蚊個月俾你，咁你可以咁樣噶嘛，咁你去請個月數都係差唔多呢個價啫，係咪？咁跟住你俾翻8000蚊俾你俾翻5000蚊俾你新抱，咁咪兩邊都唔得罪咯，係咪？但係佢點會俾咁多錢俾我啊？咁你憑咩跟個死老坑啊？大你幾多年啊？佢大我就唔係好多，大我5年啫。 5年都58啊，叔。其實你用下你個腦啦，人哋係嘛，婚姻又冇咩，就張口，錢又冇，就張口叫你去服侍佢個新抱，你點解做人唔動腦筋嘅嚇？其實你唔覺得你好凄涼嘅咩你啊？你使唔使動下腦筋呢？你同佢婚姻又冇係咪啊？錢又冇，你憑咩去服侍佢個新抱啊？因為我對一個好難錢嘅話，佢可能會覺得我好物質啦。我又想即係想以後可以真係同佢可以真係同佢如果入到圍城嘅話，我就有依靠啦嘛。係咯，咁你物質嘅話，咁你冇物質你點樣過啊？咁有冇一種可能佢啊，你一服侍完佢新抱之後，過2年嘅話，咁可能你身體又唔係咁好，人哋又即刻唔要你咧？你身體唔好咧，你就咩？唔係啊，嗰個你啊，我同你講啊。啦，你做人實際啲，冇諗埋咁多嘢，錢係最實際嘅。你同佢講，你話你其實你有啊咁多位轉，你都唔識得轉，你自己嘅新抱又準備咩啦？咁你就直接同佢講。你話你好難，你做人係好難嘅。你話自己嘅新抱咁樣，你又唔可以得罪佢得一個仔，你係叫佢咁樣。你話我啊個心想去服侍你嘅新抱嘅，你叫佢按月數嘅價俾你，俾咗之後你俾5000蚊俾你嘅新抱，你兩邊都唔使得罪啦。我而家問你，你會唔會同佢結婚？我想啊，但我驚佢唔知會唔會真係對我真心。佢而家仲叫我要我去落咗呢個小西瓜。咁咪係咯，人哋都叫你打啦。咁落係正常啦，佢53，佢58。你一好似見到人哋有份退休金咪生撲咁樣，我想問下你做咗咁多年嘢，你冇退休金嘅咩？我哋係農村嘅，冇佢哋嗰啲退休金啊！我一直都係打零工嘅。你我同你講啦，而家邊有50幾歲嘅退休金㗎？嗱，我同你講啦，你冇退休金，你唔好見人哋有份退休金，你就死去生撲。你諗下，你撲嚟撲去，你撲唔到人哋啲銀兩㗎。佢依家諗住白嫖你係嘛？你諗下，我想問下你，佢依家嚟講，佢一個月有俾幾錢你啊？俾幾錢你啊？冇固定嘅，都係有陣時俾啲多零花錢喎，咁嘅啫。即係幾錢？即係幾錢？即係幾錢？有時就500，有時就800咁咯。屌，發瘟嘅你都一個月啊？走公園我都唔止啊！一個月啊？大概係半個月俾一次咁咯。咁啊，即係一個月嘅話，半個月俾一次嘅話，咁啊大概一個月係1200、1300蚊、1000蚊到嘅啫喎。因為我而家自己仲打緊零工嘛。你俾啲心機去打零工啦。姐姐啊，姐姐你話得閒咧，走去攪3攪4咧，攪係得嘅。你長期攪嘅話咧，佢考慮過你嘅前科咧，佢都驚住佢自己早釘嘅，你明冇？佢應該唔會得拉你結婚嘅，拉你反嘅啫。我同你講。我同你講，有咩情況佢要你咧？佢一中咗風，佢就要你啦。你未中咧，佢都未啊，同你攪3攪4嘅啫。對我好關心噶喎，對我日常生活對我好關心。佢俾1000蚊俾你，然之後咧，鋥咗你，俾1000蚊個月俾你，鋥咗你係嘛？咁啊，跟住咧就係1000蚊啫喎。
係啊，跟住咧又唔肯同你扯本證係嘛，跟住又乜嘢1000蚊咋？你醒下你佢想唔想同你結啊？唉，我同你講啊，姐姐，真心嘅。真心悲苦唔係啊，我同你講啊，一個男人點樣對你，你值幾多錢，咁就係幾多。咁你明唔明啊？佢又有仔女又有新抱，你又有仔女，佢又有新抱，其實得閒反反就算數咯。自己個新抱你唔睇其實翻住，佢個心一啲都守唔到嘅，你守唔到嘅。你諗下，你咁多年係嘛？你一走咗一個又嚟一個，一走咗一個又嚟一個，一走咗一個又嚟一個，係咪？俾啲散紙你，咁你明唔明啫？咁你值幾多錢？你明唔明啊？嗱，花木蘭蘭話咧，衰過隻工人，走去工人服鳩事佢個新抱咧都有咁多啊，係結咗婚佢居然可以要服侍個新話咧，抱嘛？佢居然可以講咧，就話你唔過嚟服侍我個新抱，就同你分手喎，一個月俾1000蚊俾你喎。即係呢啲説話都講到出嚟㗎，真係呢啲説話。喂，乜依家有咁廉價嘅勞工嘅咩嚇？我1000蚊我請你一個月，你翻嚟幫我洗腳得啦，乜都唔使做啊！佢話我唔照顧佢嘅新抱就唔係真心同佢一齊啊嘛。咁你噏得出你就真係咁走鳩啦頓嘅。我話俾你聽，佢都唔係對你真心嘅啫。你話你嘅新抱又生啦，你每個月將退休金俾晒我，你係真心㗎啦。你諗住俾啲乜嘢我個孫啊？我你咁問啊？嗱，唔好嘈唔好嘈，真心係咪你又要付出，我又要付出？憑咩你單方面付出啊？我對你痴心一片。我聽完你講説話，我同你講真係，我好似越講智商越低咁樣，真係。係啊，佢當你黐鳩撚柒線啊！個孫係自己嘅，你要搞清楚。你唔好話指望個孫呢個親家可以籌，佢叫得你籌嘅，你有能力就籌，冇能力嘅你打工你都資助下。臨你老嘅時候信唔信啊？你都同佢相處得好啲。我同你講，你信唔信啊？如果佢依家個老坑咧，佢一中咗風，佢係肯定你話同佢登記，佢肯定佢攞去反應，你信唔信啊？個個都知佢攞去反應嘅。啦。但係如果你咧，你唔使中風啊，或者你淨係斷咗個手，要住一個月，住幾個月、半年，佢都即刻唔要你，你信唔信啊？你試下嗱，你覺得佢係咪好愛你？係咪？如果平時有啲感冒啊、唔舒服啊，佢都會佢用把口問候你係咪嚟講咋，所以佢用把口嚟對你講咋。幫我買啲感冒藥啊咁咯。你咁樣得唔得？你話咧，你喺遠在異鄉，你打跛隻腳，需要1萬兩3萬蚊，睇下佢夠唔夠你，佢夠你嘅，咁可以你考慮下，唔夠你嘅就算數啦。咁啊，佢唔喎，佢唔喎。真係癲嘅真係。喂，我想問下你，你有佢有幾錢退休金嘅？佢係嗰啲幹部嗰啲，應該係因為佢咁嘅年紀係因為唔知係身體有啲咩事，所以提前退休嘅。哦，係喎，佢男人要60幾歲嘅喎，60歲先退得嘅喎。佢提前內退啊！佢有病啊！佢有病啊！佢好似話唔知有啲咩事可以提前退休咁咧，佢就話反正係萬零蚊咁下咯。哦，佢有萬零蚊啊！嗰萬零蚊係俾你睇嘅啫喎，冇得俾你使嘅喎。係咪1000幾蚊？咁如果係1000蚊如果同佢入咗圍城攞咗證嘅話，咁都應該怕可以會對自己好啲啩？你都癲嘅你都。佢中咗風，佢咪要你咯？佢唔中咗風，憑咩要你嘅老太婆啫？我同你講，就算要咗你呢，就算要咗你，咁到時候佢早死過你，佢又有病，到時候你服侍佢啊，佢每個月俾1000幾蚊你。我教你啦，你睇下你揾唔揾到個蠢啲嘅男人，你呃到佢啲錢啦。喂，我講件事俾你聽，笑死嘅小袁。我喺個律師嗰度切片嗰度睇到嘅，即係有一個靚女啊，20幾歲嫁俾一個70歲、70幾歲個老坑啊。咁你知唔知佢個新抱呢？佢個新抱有一日呢，因為佢個老爺唔係同佢一齊住噶嘛，咁佢個新抱有一日去到佢屋企，去到佢老爺嗰度呢，睇到有一個20幾歲嘅靚妹仔喎，跟住佢就問嗰個靚妹仔，佢話你係邊個啊？咁跟住個靚妹仔又問翻佢係邊個？佢話嗰個男嘅咪係我老爺嚟嘅咯。佢話你知唔知嗰個女嘅點講啊？我嘅我老公。在理論上嚟講，我是你媽。你該管我叫媽咁。你話搞唔搞笑啊？跟住咧，嗰個女仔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嗰個老坑啊，將佢名下嘅財產全部轉晒喺嗰個女嘅名下。咁咪個女啊，坐擁幾百萬啊！坐擁嘅轉晒啲樓俾佢啊！
咁咪得咯。係啊，跟住咧嗰個女嘅上嚟諮詢個律師，有冇效嗰個咁樣轉財產咩嘅，可唔可以駁回翻佢咁樣？嗱，姐姐，我同你講啊，你千祈唔好去啊，你走去服侍翻你自己嘅新抱啊，明啊？我仲諗住，因為咁難得多個人關心自己，我就覺得。你走去反就得噶啦，走出去。如果你缺嘅，如果你自己空虛嘅嗰卡嘢，你自己震自己，或者你揾佢震反嘅，你其他啲唔好啦，你唔好諗住收一千幾百啊，呢1000幾百猶如垃圾啊！你如果佢反你嘅話，你都唔止一個月收1000蚊啦，一時500，一時800。佢其實你嗰個500同埋800係咪你同佢玩喐一鑊佢係俾500你，喐一鑊佢俾800你，佢一個月係2次嘅啫，我估計啊，冇有制呢啲嘢啊！冇錯，小圓冇錯，係咪啊？係你講嘅咁樣。嗱，小圓你話我聰唔聰明？小圓真係聰明啊，酸死草啊！佢喐佢嘅時候係咁樣嘅，心情好嘅時候俾800，心情一般嘅時候俾500，就2鑊啦。你諗下，你就係值呢個價，咁你咪算咯。真係鑊鑊新鮮鑊鑊金啊！即係可能佢落力，你落力啲高鑊，佢係俾800咯，可能。係。然之後遇上嚟啊，意見係一針啊，真係。想聽下小圓姐嘅意見啦，因為都話咗俾你知咯。呢個男嘅，你覺得咁樣去蝕紙巾嘅？嗱，我同你講咧，你感情就唔好求啦。我同你講，我教你一個辦法。你依家話俾佢聽，你有個肚，你叫佢賠翻2萬蚊俾你去打咗佢。你呢個年紀嘅話，唔係話我話乜嘢，我同你講，你要有好多檢查，你可能要檢查人哋檢查1萬蚊，你可能檢查7、8萬，你唔好諗得咁簡單，因為個腦坑又有病，58歲，你自己53歲嘅高年產婦，你生到出嚟啊，唔使7、8萬。如果你係好後生嘅話，咁你點樣都得，係咪啊？你咁大年紀嘅話，你個腦坑仲係有病嘅先，係嘛？58歲個腦坑，咁2個計埋落去，可能你嗰個胎嗰個唔係話乜嘢嘅話。你如果好健康，你就係1、2、3啫，係咪先？你可能7、8萬嘅檢查費都唔知夠唔夠？呢個好難講喎，呢個你問啲專業嘅醫謀生先得個。高齡產婦咧，大出血嘅風險又咁高，我都唔知道你揾條命嚟幫乜嘢。你叫佢賠翻2萬俾你啦！如果你堅持要生就生啦，總言之我哋呢度唔勸打。你50幾歲啦，你個發瘟啦，邊個幫你養啊？小圓，我哋呢度唔勸你生，唔勸你打。總言之，如果你要打嘅話，你就叫個老坑賠翻2萬蚊俾你。佢唔俾2萬蚊你，你連佢上直播間，我幫你叫佢俾。係啊，你可以問下佢。要我去打。佢話乜嘢啊，小圓？就係我男朋友，佢就要我唔俾我要呢個小西瓜。咁係咯，你咪叫佢賠翻2萬蚊俾你。咁大年紀，你唔使咩坐小月唔使錢啊？真係發瘟嘅，佢都係理智嘅。我同你講，一輩子噶啦。佢有病啊！你點知個死老坑有咩病㗎？佢唔係講話佢內退咩？內退就證明佢有病啦。你知唔知佢有咩病啊？佢好似係個肝唔係好好咁。唉，咁你仲慘。係啊，你可能你生出嚟，可能佢下一年就掛，咁你點算啊？佢連退休金都冇得俾你養大個小朋友。到時候肝癌我都唔知點算啊！愛到分離。理性啲啦！我同你講喎，佢有肝，你要注意喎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同佢鋥嘅時候喎。哦。係啊，你唔好以為你嗰1000幾百蚊咁好賺喎，真係喎！一有肝病會傳染㗎，話俾你聽啦。明冇？我同你講啦，你咁嘅年紀係嘛，5張幾嘢個頭腦應該好清醒㗎啦，唔好似個小姑娘咁樣先得㗎，嚇死人咩？仲要同人哋講愛情，愛乜鬼啊個死老坑！真係整首現代愛情故事俾你聽聽啊！聽到嘛？多謝小圓姐姐俾我咁好嘅意見。唉，係我俾你㗎，係我俾你㗎。多謝兩個姐姐，多謝。嗱，咁你諗清楚㗎啦，我唔好結婚啦，反嘅咋，反得到就反唔到就算數啦，走返去照顧好自己個孫啦，好唔好？如果你真係咁中意講愛情嘅女啊，天華死去天華嘅直播間去講啦。天華，你相唔相信愛情啊？天華一日到黑都係嗰啲嘅。愛到分離仍是愛。
但一個愛人嘅時候，愛情其實係好簡單嘅啫。愛嘅時候係真愛，唔愛嘅時候亦都係真唔愛，就係咁簡單。唔好成日去愛唔愛情啦。愛到忽，我即係點講呢？真係如果有愛情嘅話呢，你有錢嘅時候就愛，冇錢嘅時候一啲都唔愛嘅。而家呢個社會，真心到白頭嘅有幾多個？你話俾我知，冇利益關係嘅愛真心到白能夠持續頭嘅咧，幾耐都係講良心嘅。真心到白頭嘅，真係嘅人，即係呢啲夫妻之道、相處之道咧，話俾你聽，講到最後都係憑良心講良心嘅。唉，社會有幾多個係真心噶？係咪啊？真心真係會俾苦惱嘅，你傻啦你！我都已經改名叫一元啦，以後你叫一元做乜嘢啊？你億元啊，唔好叫一元啊，道長嘅大佬。你又係衰得滯嘅，成日揾埋嗰啲咁嘅死人爛鬼的確良嚟着嘅真係，80年代嗰啲。的咩卻良啊？呢件衫好好睇嘅。呢件衫我話俾你聽，似乜嘢？似地氈啊！你講呢個嘢，姐姐你諗清楚啊，因為夜深人靜噶啦，最適合咧慢慢思考嘅時間嘅，知冇？多謝小圓姐姐，因為我都已經好長時間都失眠，嗱，咁我晚黑都聽你嘅直播。你嗰800蚊、500蚊，你得閒去賺下就係嘅。你注意唔好話有啲肝病傳染俾你啊！真係嘅。送首歌俾你即係佢同你，聽啦。佢真係佢想 kiss 你 kiss 你嘅時候，你唔好俾佢 kiss 啊！話俾你聽啊！一死老坑一陣臭味係咪先？唉，你話 keep 唔 keep 咧？情到濃時咧，我唔介意你年齡，你唔介意我口臭，就係咁樣噶，明唔明啊？唔係啊，佢有肝病啊，個老坑有肝病啊。咁你睇下佢脂肪肝定係咩肝啦嚇？我就按照你哋嘅意見去同佢講啦，睇佢肯唔肯俾錢我去。佢俾咗你之後咧，你同佢講，佢話你對佢分手就分手咯，係咪？白嫖你喎，佢諗住俾個新抱，叫佢服侍個新抱，佢一個崩都唔出喎，真係你先咩嘅啫。好難嘅，我話俾你知，如果脂肪某肝嘅，或者係或者係嗰個乜脂肪嘢啊？肝我唔知啦，總言之我見啲人咧好肥嗰啲人減完肥之後都可以去咗個脂肪肝噶喎。唉，我走去檢先得，我有事。我冇呢啲嘢。我有啊，我脂肪肝啊，個代謝有問題啊。我而家冇咗噶啦個脂肪肝，我連續幾個月檢都冇咗啊，係浸潤性脂肪肝我。唉，好鳩煩嘅。你講乜嘢啊？呢個靚女你講咩啊？你佢話多落去啦。謝，佢要落去，哦，多謝你哋兩個，多謝。唔使客氣。哦拜拜拜再見啦拜，我落嚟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嚟整首歌俾你聽聽，然之後就。